人㗎，揾晒所有錢咧，全部冚唪唥俾晒佢嘅。仲有啊，夜晚佢唔俾我摸啊，我連掂都唔敢掂佢㗎。有冇人咁戇居啊？啊！我就係咁戇居啦，我就係咁戇居啊！嗱，老老實實啦，你個心點諗先？我心唔識諗住嘅喎。嘿，有冇諗過喐對奸夫淫婦啊？我老婆唔係淫婦嚟㗎，我又好衰嘅，我人好悶嘅，又唔夠浪漫，成日中意瞓覺㗎。你知啦，肥佬可能天生有啡成啲啡軟啦。咩？直接啲，又肥又快。得㗎啦，明㗎啦，所以可能因為咁咪勾咗個士多仔又瞓埋我張床咯。你講嘢啊，連張床都俾佢瞓埋？啊，唔通俾佢兩個喺廳度做啊？俾隔離鄰舍睇到好鬼醜㗎嘛，我又點出街啊？仲有啊，隔離樓嫁個3至8個仔女八婆咧，好鬼八卦㗎。如果俾佢睇到咧，佢實周圍唱衰我㗎嘛。你係咪男人嚟㗎？你唔嬲㗎？嬲，我點解會唔嬲啊？嬲你唔會教訓佢兩個？啊，我諗住教訓佢哋㗎，我遲早實同佢哋瞓覺㗎，就未諗到點瞓啫。點啊？傾成點啫？喂，裏面想揾我冇做嘢啦，冇啊。冇都嘢，冇做其他嘢啊？冇啊。喂，快啲啊，快啲！快啲！